好，大家好。咁而家我哋講到咧，我哋嗰個五行出世個五行咧就講緊水啦。咁即係話咧，壬水或者癸水，你嗰個日即係你抄翻萬年曆，你自己出世嗰日嘅天干係咪壬水或者係癸就屬水㗎啦你。咁喺水咧就你睇下邊個月份出世啦而家我哋講咧就係春天出世。咁春天咧就係屬木啦咁春天屬木，即係話你壬水水就生木，咁你即係喺春天出世嘅水咧就即係受木所攝啦所攝啦。咁要睇翻啲流年啦。咁照計嚟講咧，如果係咁計嘅，你應該係用咩用金嚟生翻嚟嘅水再用個木攝，咁即係咁平衡啦咁但係問題咧，流年就屬火咁流年就屬火。咁火咧就係水所克㗎，就係話水克火咁但係問題你克火嘅話咧，對於你自己都係蝕㗎嘛要你有力去克嗰樣嘢，你先得到佢個好處㗎嘛。咁但係問題咧，你如果係春天所克，咁即係話咧春天所蝕即係水就生木啦，你又蝕咗一重啦，木佢又生翻火啦，咁即係如是者咧就向下咁走法咧，咁對於你個水好似唔係好夠咁。唔係好夠咁咁尤其是咧，你喺春天對應翻你嘅壬卯辰呢幾個月咧，又係春天咁，所以咧你木又生翻火，因為春天係屬木啊嘛，咁又生翻個流年咧，始終咧你就耗蝕得太多可以兼顧。如果有咁嘅感覺咧，就如果你係阿媽嘅話咧，你兼顧得嗰啲仔女太多咁甚至冇咧係本身丙午年係火克，即係水克。水克火我克者為財咧，可能都係你嘅財本身你嘅流年應該有財，咁但係呢幾個月份嚟講咧，你始終咧就去傷神可以傷神就要揾錢咁都係可能係會傷神啲咁留意翻呢一點。咁但係好處咧就係你個庚同辛咧，呢兩個月咧就透出嚟都有啲嘢幫你即係話你包括係知識或者出邊公司咁有啲即係前輩可能幫你俾啲意見你，都可以都 OK 嘅咁呢個壬辰月咧就到你自己又旺翻啲啦到你自己又旺翻啲。咁所以咧就係始終即係好好醜醜咁平衡咗啦咁但係始終咧壓力，即係話你花個精力會多咗花個精力會多咗呢個就係春天出世。咁而家講到咧就係壬癸天干即係你出世嗰日你嗰個天干咧係壬同癸就屬水啦，你自己咁如果講翻咧就係夏天出世，咁夏天就屬火啦咁即係話水就克火咁即係個月題咧又屬火，咁火係你嘅財嚟嘅喎嘅月題唔錯喎。咁但係始終咧都係睇翻個整個八字嘅平衡咁你睇翻個流年咧，流年又係屬火，咁所以好似個財好旺好似財好旺咁所以咧就小心啲啦，財多就變咗身子弱啦，咁小心自己嘅身體啦咁可能有機會係投資咁但係問題都要睇翻個月份會唔會耗蝕到你嘅咁影響到你嘅身體揾到錢都冇咁好啦咁另外咧就睇翻個流月啦流月咧開始咧都係屬木㗎啦，春天咁壬卯辰月。咁壬卯辰月咧就始終咧你屬水啊嘛，水就生木啦，木就係啲月份。咁即係話喺呢段時間咧，你屬水嘅話咧就好多嘢諗嘅會傷神啲嘅未必甚至冇瞓唔着添啦咁但係咧就好在咧又有辛金有辛金有庚金去幫你咁有啲前輩或者公司好或者屋企好啲人幫你俾啲意見都可以咁照計咧就睇翻呢幾個流月咧，尤其是又去翻壬辰月咧，自己又旺翻咁呢幾個咧對應翻咧個財咧，你都係克制到嘅咁可能咧呢春天嚟講咧都就雖然係傷神啲或者個身體未必咁好，咁但係問題咧揾錢方面咧都 OK 嘅。壬同癸日干出世嘅朋友記得係你出世嗰日咁屬水啦。咁而家我哋講翻咧就係秋天出世啦秋天咧就屬金金生翻水啦咁所以咧你係受金所生嘅。
咁啊受金所生嘅咧，金水就清秀啲嘅嚇，咁啊個人咧就靚啦嚇，識講嘢啦嚇，咁但係始終咧就成日都係受人所生嘅話咧，個人就可能會懶咗啲㗎嚇。咁啊依樣嘢咧就求其噏咗出嚟啫嚇，未必係嚇。咁啊好啦，咁啊對應翻個流年咯喎，咁啊流年就係話你有人幫，身體又咁旺，咁啊火克水克火就係見財啊，咁啊所以咧你今年揾錢咧應該就唔錯喎，亦都有好嘅收穫喎嚇。人卯辰就屬木，咁啊即係話咧抽金咁然後咧就生水啊，水咧就生翻木，木咧就幫你揾錢。咁其實呢個 O K 喎，呢個運轉都 O K 喎。咁所以開頭咧呢個春天嚟講咧，對你嚟講咧，應該係一個好嘅時間做下投資喺工作方面都可以㗎。而家你講到係冬天出世冬天咧就屬水啦咁即係話你本身個命咧又係屬水，咁所以咧呢啲就係水啊比較旺啲喎，旺盛啲喎。咁水嘅旺啲咧，可以飲水咁啊！哇喺大海嚟㗎嘛，好大嘅江河嘅水咁，所以好澎湃嘅咁所以咧一定咧要捉好啲堤壩去防一防佢咁引導佢咧流得比較好啲就算係貴水都多啦如果貴水一啲係即係比較細心嘅好似雨露咁嘅水長期咁滴落，但係喺冬天嚟講，成日咁多水都係會咩咧會灰啲嘅。即係嗰個叫即係多愁善感啲應該多嘢諗啲咁樣好啦，咁對翻呢個流年屬火又會好翻啲咯喎個太陽又出翻嚟咯喎，曬翻到你咁即係爭在咩咧？爭在條堤壩管好啲水啫咁但係呢幾個月咧就咁春天咧就始終咧就索緊啲水啦，你水太多嘛即係話你生出嚟嘅嘢嘅話咧，就水就可以生木啦。咁啲木到多，咁你始終都係多嘢諗咗嘅，多嘢諗咗。咁雖然有個火嘅幫你發泄咗啲啦，即係你諗出嚟嘅橋咧，始終咧都可能有即係唔好齋諗啦，即係做到有成果出嚟啦。做咗都要睇，即係睇翻個即係個年就 O K 嘅。咁問題都要睇翻個月係幾時先發揮到。咁始終咧就喺個即係春天嚟講咧，都係喺個醞釀，係多嘢諗咗想好想做，好想做咁但係問題咧就始終咧就未有結果嘅加埋呢個壬水個辰就未必夠力管好咗你嗰個即係諗嘅嘢即係未必咁 solid 即係啲嘢咁講法咁睇翻咧或者夏天睇下會唔會好翻啲先，咁反而咧就依個你就變咗係多嘢諗即係可能甚至冇咧就會得罪咗啲人都唔定嘅咁亦都小心下個身體因為啲水太旺或者年紀大嘅人咧就嗰啲血壓嗰啲咁嘅嘢都要留意下